嚟到瑞典啊，一陣要轉車去芬蘭啊！一落機就有鹿迎接我哋啦。阿媽一見到雪就要玩啊！係咪？着到成隻粽咁樣。瑞典2點幾就天黑㗎啦，一陣呢要坐3個鐘車去聖誕老人村啊！聖誕老人村真係好多人啊，要同聖誕老人影相要排幾個鐘頭隊啊！行過藍色線就係北極圈啦。哇！我哋而家喺北極圈啊！哇！呢一杯暖粒粒嘅熱朱古力啊！呢杯朱古力50幾蚊嘅，但係真係好香濃啊！出發去睇北極光啊！天氣唔係幾好，好大雪啊！今次嘅旅程睇唔到極光，希望下一次可以睇到啦。有光啊，係嚟自電筒嘅光啊，都影咗張微微極光嘅相嘅。睇唔到極光係有啲失望嘅，都有杯嘢飲下，同有條腸食下啦。入住玻璃屋，唔知仲會唔會睇到極光呢？睇唔到極光都玩住雪兜先啦。天未光就要離開呢度啦。冇講話極光啦，我連日光都睇唔到啊！晨早流流仲好大雪添啊！一陣我哋去滑雪啦。未開始滑雪之前，同阿媽玩下雪兜先。哇！我咁重你都拉得喐我啊！其實都有好重嘅，就係太重拉得好慢啦。滑雪阿媽話驚仆親，等我挑戰下啦。跟住佢就喺旁邊掛住玩雪。等我加入同你玩雪戰啦！你咁衰，攞啲雪掟我塊面，我點知我掉得咁準嘅啫？揸雪車好好玩啊，好刺激啊！其實好慢嘅啫。媽咪話人生要睇一次極光，所以我哋下次要再去啊！